BCCSF 特約全場精華，龍隊對港聯嘅全場精華片段即刻為大家送上啊！呢場波咧就喺 Richmond 嘅 Minoru Turf 人造草球場舉行嘅。打呢場波之前咧，港聯嘅聯賽成績就比較好啲，暫時係排喺第2位啊。龍隊咧就排第4啊。開波初段咧，港聯有個非常之威脅嘅攻門啊。Roger 喺邊線咧係斬中，見到咧就係阿拔咧12碼點一頂，點知呢個波咧頂得太正，俾 Frankie 啊龍隊嘅龍門接住啊。慢鏡睇翻 Roger 呢個波咧都出得幾靚下啦，啱到咧就係阿拔個頭啊，但係呢個波咧可惜佢係頂得太正啊。輪到龍隊嘅攻勢啊，呢邊咧見到咧角球斬中 ，Simon Yip 呢個波咧近門一頂，點知咧就係仲未彈翻出嚟啊。港聯球員咧解圍唔遠之際咧，見到咧龍隊嘅 MC 咧再喺禁區頂嚟放個冷箭啊，右腳起腳，但係好可惜呢個波咧就射高咗啲，認真唔抵啊 ！Simon Yip 失咗一個領先入球嘅機會啊！慢鏡睇翻呢個波咧就係角球啊，卡盧斬中 ，Simon Yip 呢個波一頂，點知咧仲未咧彈翻出嚟啊！認真可惜啊！見到咧中江龍咧係再解圍唔遠 ，MC 咧喺禁區頂再起一個拉弓，可惜啊呢個波就係射高咗啲，龍隊咧唔入咧認真可惜啊！上半場咧雙方咧都係互有攻勢嘅，但係始終都係揾唔到機會入波啊！好似呢一球咁Gabriel 咧老定得滯啊，生出唔遠俾姨丈偷咗個波，跟住咧就近門抽射，點知咧姨丈呢個波咧就係可惜咧一抽射高咗啲啊！Gabriel 都笑笑口，呢個波咧就係如果輸波嘅話咧，肯定係佢嘅責任啊！慢鏡頭睇翻呢個波 ，Gabriel 老定得滯啦，以為呢個波可以解圍到，點知俾阿姨丈呃埋嚟一偷，近門咧起腳一抽。可惜咧呢個波咧，姨丈咧抽高咗，認真唔睇啊！姨丈。龍隊方面咧，亦都有一個攻勢喎。之後呢個波見到Stephen Leung呢個罰球專家咧係離門40-50碼咧一腳吊埋去，可惜呢個波咧就係射高咗少少啊！如果大家心水清嘅話咧，都知道Stephen Leung嘅腳頭咧就非常之好噶，無論遠射近射一樣掂啊！去到上半場嘅38分鐘，龍隊咧喺左邊禁區角得到一個罰球 ，Stephen Leung一彎埋去呢個波咧，腳趾尾拉西內柱而入啊，非常之靚一個世界波，令到龍隊咧以1球咧領先啊，1-0。慢鏡頭睇翻呢個波 ，Stephen Leung呢個波係用腳趾尾拉西埋去遠處咧擦柱而入啊，認真靚啊呢個波，可以成為今日嘅呢場波嘅金球啊！不妨再睇多次慢鏡，當日呢個波有少少鋒力啊，加上Stephen Leung嘅技術啊，腳趾尾拉西一個完美嘅罰球，擦柱而入，1-0，龍隊領先上半場啊！去到下半場咧，雙方嘅攻勢咧都唔係話太多啊，呢一個算係最有威脅嘅攻勢啊！呢個波咧就係由龍隊嘅 Patrick 啊，球王國咧施展一個遠射啊罰球，但係可惜呢個波咧射斜咗，之後雙方咧亦都冇增添紀錄啊，最後呢場波龍隊嘅小勝1-0。